今日會用牛油果做兩款簡單又好味嘅食物。首先我哋煲熟一隻雞蛋，幫佢去咗個殼先啦。雞蛋呢，你用熱水煲7分鐘之後呢，再用溫水浸3分鐘啦，咁隻蛋就會易剝好多噶啦。我哋將雞蛋切一半啦，將蛋黃同埋蛋白分開。開牛油果就好簡單啦，你用把刀界一刀，然之後呢用隻手一擰啦，你可以打開到個牛油果啦。我哋用把刀一轉，個核就好簡單就攞到出嚟啦。我哋喺個牛油果打橫界3至4刀，打直界1至2刀。我哋攞隻鐵匙羹啦，一撩你就可以好輕鬆咁樣將全部嘅牛油果肉可以攞晒出嚟啦。我會放一啲鮮檸檬汁落去啦，大概用1/4隻嘅檸檬，用一個細格隔開啲核同埋啲肉，我哋淨係要啲汁。我哋用隻長叉將啲牛油果壓碎啦，然之後用啲蛋黃撈勻一齊，就好簡單咁做出我哋嘅牛油果醬啦。咁準備好個牛油果醬之後呢，就可以將啲蛋白切做碎粒啦。咁牛油果就包含好高嘅水溶性纖維同埋一啲不飽和嘅脂肪啦，呢啲對人呢都係好有益嘅，真係建議大家食多啲啦。咁準備好之後呢，我哋就將啲牛油果醬鋪喺麵包上邊啦。今次我用嘅麵包呢，就係全麥麵包，佢就係無糖，亦都係冇雞蛋成分喺裏邊嘅。跟住蛋白呢，就可以鋪喺多士個面度啦。咁我就準備咗3隻嘅車厘茄啦，就將佢切碎啦，就加翻啲酸度，同埋令到個口感呢就更加新鮮。咁最後我哋就落啲鹽同埋黑胡椒。咁呢一道牛油果蛋沙律多士呢就搞掂啦。我哋一起身就食款咁健康嘅早餐，成日都精神晒啊！咁另外啦，其實牛油果呢都可以用嚟炒飯㗎喎。咁我就準備咗130g嘅三文魚柳。咁你洗乾淨，亦都去齊啲鱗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三文魚切粒。三文魚呢就大人細路都中意食噶啦。咁我太太懷孕期間呢，就基本上隔一日呢就有三文魚食噶啦。咁最後呢，我哋就加啲鹽同胡椒，醃一醃啲三文魚就備用就 OK 啦。咁我哋就準備咗2條蘆筍啦，我哋將啲蘆筍就切細粒，越細呢就越好啊，因為我哋用嚟炒飯呢，就唔使咁大粒噶。咁我呢度有1/4隻黃椒啦，亦都係將佢切細粒，咁又可以將個飯呢多少少顏色啦。咁黃椒亦都好健康噶。我哋有1棵嘅番西啦，我哋切細粒備用就 OK 啦。咁我屋企經常食牛油果，其中一個原因呢，亦都因為牛油果會含有好豐富嘅葉酸啦，而葉酸啦就預防孕婦嘅貧血嘅出現啦，亦都預防咗 BB 呢佢腦部會發育有問題啦。你食一隻天然嘅水果，咁啊總好過食幾粒濕皮紋啦。咁牛油果呢，你就可以切大粒少少，咁一陣炒飯嘅時候呢，就冇咁容易爛啦。咁我哋會先將啲三文魚呢煎熟佢先嘅。你可以放落鑊之後呢，用個中細火慢慢煎熟佢。我哋呢就中意買呢種三文魚嘅 filet 啦，佢煎上嚟呢就冇三文魚腩咁肥啊，冇魚腩咁多油嘅。你煎到佢兩面少少金黃色呢，咁你就可以攞出嚟備用啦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亦都可以同時將啲黃椒同埋蘆筍呢先炒熟佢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就會係紅米、糙米同白米3種米溝埋去做炒飯啦。咁炒飯就當然要將啲米呢炒到乾身啦，亦都會將啲米呢推散佢，等佢呢唔會黐埋一嚿。咁紅米同埋糙米呢，都係高纖維嘅米啦。咁特別紅米呢，佢又對控制血糖呢好有幫助嘅。咁你3種溝埋食，
就會比較健康咯。我哋最後呢，就落翻少少鹽，然之後呢就可以將我哋嘅蘆筍啊、三文魚呢先放落去炒一炒佢啦。我會加翻半茶匙嘅頭抽落去，令到個炒飯呢鮮味更加重。咁最後我就會將啲材料炒勻佢啦。咁又唔會太大力嘅，因為太大力呢，你就會將啲三文魚呢炒到散晒噶啦。咁最後呢，就可以落埋啲牛油果同番西落去啦。咁牛油果呢，就唔可以炒太耐噶，因為個油分就比較高。如果你炒太耐呢，你個飯呢就會變咗好濕噶啦，就唔夠乾身，就唔好食啦。最後我哋落翻少少嘅黑胡椒落去，呢個牛油果、三文魚、蘆筍炒飯就完成噶啦。咁牛油果呢，就真係好健康嘅食物，咁希望大家都會中意啦。我今日嘅分享呢，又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喜歡我嘅影片呢，你可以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啦，你亦都可以 share、like 同埋向我留言噶。我哋下次見。